我而家就身處喺呢一個卡加利嘅西南邊 Stoney Trail 嘅啱啱外圍少少一個新發展嘅區域。今日區幾廿萬咧，帶大家睇下一啲獨立屋嘅。呢一個獨立屋嘅區域咧，就係同發展商傾嘅，可以傾到點咧，就唔係話呢間屋係點我就買成點㗎。呢間屋我而家企緊呢間屋咧，3層再加 basement， 然後咧喺最頂嘅呢一層咧係一個 option 嚟嘅。如果你要嘅話咧，就將會入邊有一個 family room 加埋呢一個嘅露台。你話唔要又得，要又得。而且呢間屋咧，如果你要埋呢一層嘅話咧，3房可以變5房㗎。咁究竟要呢一層同唔要呢一層嘅價錢係點？屋嘅佈局係點咧？太遠啦，你走得，我哋都係入翻屋睇啦。嗱，呢一間屋咧，其實可以2層，可以3層嘅。咁你係同發展商自己傾嘅啫。要埋3層就係有呢一個頭先出邊嘅露台啦，加埋呢一個。你而家見到打造嘅就係 family room 300零尺，咁但係你亦都可以揀佢成一間房，令到你呢間屋咧原本3房就變成4房嘅。但係我個人覺得嚟講咧，一家4口嘅話咧，呢度有一個 family room 咧係唔錯嘅。然後樓下咧就做翻招呼客人，呢度可以有私隱度少少，可以做工作室又得，做 family room 又得，介多間房都仲得。咁啊，但係真係話呢間屋原本嗰3房咧，就同平時嘅獨立屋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佢嗰3間房咧都喺晒中間呢一層。咁落到嚟中間呢一層咧，先睇2間細房啦。我哋而家拍攝嘅時間咧就係大概10點零鐘，個太陽咧就非常之光猛。曬入嚟咧，陽光非常之充足。咁呢間房佢個佈局 show home 咧就係當係書房設計啦，但係當然你可以到房啦，因為嗰度會有一個嘅衣帽間喺後邊啦。咁所以呢個設計上邊就睇你個家庭需要嘅。另外一間房咧喺旁邊嘅時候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你見到真係擺翻一間睡房嘅格局咧，你可以擺到個床頭櫃啦，甚至乎書台啦，擺到張 double 啦，望出去景觀都算開揚嘅，因為呢度望住個車道。咁呢度基本上冇樓起啦，不過前面白色嗰塊雪地嗰度咧，應該不久將來都係要起噶啦。咁啊，然後呢2間房咧就會共用一個廁所，咁同埋呢度咧一個儲物空間，收納下一啲即係日常生活嘅嘢啦。咁啊，呢個廁所都套廁啦，即係齊晒啦，幾套嘢，有馬桶、有浴缸、有洗手盆，空間係闊落嘅。咁但係你話儲存空間咧就全部喺晒下邊啦。但係最主要咧就要睇埋間主人房啦，主人俾錢噶嘛。主人房咧，我覺得呢間屋嘅設計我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大家平等啊。點解爹哋媽咪 master bedroom 一定喺上邊咧？而家我哋就一家幾口喺晒呢一層啦。呢一間房啊相對大少少啦，有一個 walk-in closet。咁入到嚟2個人都夠用噶啦，基本上。同埋你下邊仲有 basement， 有車房大把位擺嘢啦，淨係擺衫擺袋都夠啦。望出去景觀都係開揚。King size 床開出嚟兩邊嘅床頭櫃有闊落有爪，咁所以空間感係好舒服嘅。咁啊入到嚟套廁咧，有企缸有浴缸有馬桶雙面盤，呢啲都係啲新式嘅起出嚟嗰啲咧，就應用大家大家都好忙啊，你有你搞我搞你，擺你嘅剃鬚嘢，我擺我嘅護膚嘢 OK 嘅。但係唯一我係覺得個浴室有少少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窗雖然好開揚，但係你諗下，如果我若然喺入邊浸緊浴，係咪？好舒服，好舒服，扎古池咁樣係咪？一起身都好接近，好問邊，同屋企對面係揮手，所以呢個簾咧多數99%你都要落㗎啦。咁變咗就即係嗰個實用度，我覺得唔夠，開個位開得唔算好靚。呢個就係 master bedroom， 我覺得唯一一個唔好嘅格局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洗衫、晾衫、乾衫喺晒呢度㗎啦，有晒水喉喺度。咁啊，擺好晒喺度，全屋咧都有呢一個惠而浦嘅家電包埋㗎啦。咁啊，收納空間都夠嘅，因為始終呢間屋咧，即使上到嚟第2層咧，樓底都高嘅。最後就同你睇埋下邊啦。呢間屋咧就2025尺，咁啊3層，咁啊每呢一層同埋樓上3房咧有800幾尺嘅，所以個樓梯位可以做得好闊落。過到嚟呢度咧，係飯廳，咁啊你見到啦，小圓台都有好多空間，即係話大圓台就更多空間。呢一個位咧唔好意思，show home 嚟嘅，其實到時係有埲牆，中間呢度係大家係樓同樓之間嘅距離，隔離係另一個 show home。飯廳呢度通出去咧有咩好處咧？有個露台仔啦。
燒嘢食係一流嘅，出邊燒完直接行入嚟，唔使經過廚房，唔使經過客廳。同埋不過呢間屋咧就係一個 detached 嘅 garage， 即係話你如果零下30度咧都唔可以咁用，都要着件褸先可以行出去。好啦，咁啊，然後行過嚟呢度咧，經過廚房嘅，不過廚房啱啱先講。呢條樓梯落去咧，右邊就係一個 powder room 啦，淨係去廁所啦。左邊咧就攞一個 unfinished 嘅 basement。咁呢個 basement 咧，其實睇到咧有啲喉咧可以間到一房一廁嘅，咁都有好大嘅空間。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咁客廳啊正常 size 啦，即係你話5-6個人喺度玩下 board game 啊，冇乜問題，招呼朋友。但係頭先我都講啦。呢間屋咧有一個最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個廚房。個廚房好在咩咧？嗱，呢啲你其實好多地方都會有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個大嘅 island 有埋星盤，即係都係嗰句啦，猜麵粉啊，搞乜搞物，搞到污糟邋遢，呢張台搞掂晒，然後洗切、沖走、清理，搞掂冇問題。煮就一揈過嚟就搞掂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廚房最好嘅賣點咧，就係你揈過嚟嘅時候，你見到嗰種通透、開揚度。呢啲位咧。啱啱呢個位咧，最好係擺咩咧？你種嗰啲葱啊、線啊，係啦，你擺嗰扎嘢咧，你平時嗰啲喺度剪下就可以搞落嚟，剪下又搞落嚟。不過咧，阿神又好着重私隱度㗎喎。全間屋咧啲窗都有窗簾，唯獨是呢個位嘅話，即係咁我係喎。有啲人中意喺廚房玩㗎嘛，係咪先？我唔理你玩乜都好啊，咁你咪自己做條細嘅簾咯，你可以輕輕拉嘅，有翻個私隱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而我左手邊呢一邊咧，就係通翻去頭先我哋見到嗰個detached 嘅 garage， 然後有 walk-in pantry， 有擺大褸嘅櫃。基本上所以話你如果喺度住咧，你就唔會喺正門入噶啦，多數就喺後邊出入。呢間屋咧而家有賣價咧，全新屋咧就83萬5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兩個 option 嘅，譬如頭先我唔中意最頂嗰層，我淨係要樓上3房呢一層加 basement， 減少嗰300零尺嘅空間，加埋唔要嗰個露台嘅話咧，就係78萬左右。咁啊呢啲啊睇自己業主需要啦、荷包啦。咁啊整體嚟講咧，80萬左右係貴㗎啦。正如我 opening attack 話齋 Calgary 嘅樓市咧，似乎暫時短期都好難以回落。啱嘅話，咁你咪不如揾佢咯。好啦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你喺 AB 省嗰度同發展商買地起樓嘅話，要注意咩嘢喎？以今日 Alpine Park 為例咧，其實你係有3個唔同嘅 elevation， 即係外形揀嘅。而今日睇到嘅 style 咧係叫做 contemporary， 發展商係揀咗最靚、最 luxurious 嘅 finishing 去吸引你嘅，所以佢係會特別靚嘅。咁如果你自己過嚟發展商嗰度問價咧，佢好多時都會用最 basic、最平嗰個地同埋個 finishing 去報價俾你聽嘅。以 Alpine Park 為例咧，其實佢嘅最 basic 嘅 elevation 係叫 farmhouse 啦。咁 farmhouse 如果係比起 contemporary 可以差價3至4萬蚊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買地起樓嘅話咧，就要注意翻呢樣嘢啦。轉個彎有第二間，呢一間咧就正門喺呢一度啦。咁而家轉入嚟咧，我幾中意呢一個嘅寫字台位嘅，細細地係啦。又或者即係你唔做寫字台咧，我覺得你擺個鋼琴對住出邊咧，有啲陽光彈下歌咧都幾好嘅。咁當然你自己可以喺度加到門啦。呢個空間作為一個寫字樓已經好夠。呢間屋咧揈過嚟見到成個地下 main floor 咧好開揚，格局好分明，廳夠大啦。擺到好多 sofa 啦，然後跟住呢邊就係飯廳啦。呢張已經可以基本上照做6至8人台㗎啦。但係你見到個空間感都仲係好夠嘅。然後行過嚟呢邊呢，出邊就係露台一樣啦，燒嘢食入嚟就搞掂啦嘛。呢邊有後花園，有露台，有車房，雙車房嚟嘅。咁但係你又唔想望住，哇！又要我行出嚟唔好啦啩？唔係嘅，呢度有道門其實直通車房嘅。不過因為呢個係 show home，
咁入邊嗰個係 sales centre，我哋就唔入去拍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儲物空間啦。一買完啲 Costco 嘢唔好搬咁入啦，大佬擺咗喺度先。呢度掛大褸，同埋最緊要係咩咧？個 powder room 個位置啊，好多時候喺加拿大唔知點解，尤其是冬天一急起上嚟嗰陣時咧，係真係賴嘅，即刻賴嗰隻嘅。一跑架車，浸一聲就衝入嚟呢個 powder room，咁就搞掂啦。啊，舒服晒，乾淨晒，客人又好，自己又好，非常好用。然後咧去翻個廚房咧。我覺得呢一個 island 加 high table 嘅設計咧，就真係夠晒大，即係做乜都得，人體性都得啦，大佬啊！打個斜角，瞓個人體性喺度，大家攞筷子夾都仲得啊！呢個位真係不得了。然後呢邊個星盤又夠大，又夠深，然後又對住個陽光。我哋而家今日拍係3月31號啦，中午12點，即係個太陽叫做稍為高翻少少。你而家望中午咧，啲陽光入晒嚟咧，煮嘢食係特別有 mood 嘅。尤其是你去到晏晝3、4點，個太陽都仲喺度嘅時候咧，所以其實呢啲樓咧嗰個窗開嗰個設計咧，對住足夠太陽係差好遠嘅。咁啊，廚房嘅基本設備啦，因為廚房夠大啊，所以嗰啲儲物空間非常之多。你諗下，淨係呢排 L 型嘅廚櫃已經好多啦，上吊上牆又有，後邊因為一個大 island，其實下邊亦都擺好多嘢。所以如果你話中意招呼多朋友 party 咧，因為你招呼多人唔係有時淨係話空間企人。係有時你要煮好多嘢，咁你呢度咧，哇講真，女士們，我諗呢度都可以2台麻雀嘅人數圍埋一齊喺度猜下呢樣啊，猜下嗰樣啊，大家打牙鉸、吹水啊，飲埋酒啊，做乜都得。咁啊，所以呢一個廳咧非常之好啊。但係呢間屋咧勁咗咩咧？3個廳，點解咧？落埋地牢你就知啦。地牢呢一個咧就已經係整好咗噶啦。咁整好咗之後咧，下邊嘅地牢咧非常之大嘅。咁咧佢有3組嘅設計啦，呢一組咧佢就凹咗入去細細地咧，就可以見到健身房，有健身單車啦，有 yoga 啦。但係其實你真係嗰啲舉鐵嗰啲咧 ，marketplace 二手買可以好平㗎，你拆晒件你自己攞車運咧，你基本上成套做晒全身肌肉嗰啲重訓嘅嘢，你可以擺晒喺度。呢個單車擺埋一邊，瑜伽是但啦，地氈周圍做都得啦。即係你一定有足夠空間。但係你話我唔做運動喎，唔緊要，打麻雀，麻雀房啱啱好擺一張麻雀台。又或者呢好嘈啊，唔緊要。Reading corner 一組書櫃打橫擺，然後擺張 bean bag， 擺個豆袋梳化喺度睇書，其實又係好舒服嘅。再唔係玩具多，玩具陳列室。香港人都係中意玩嗰幾樣嘢㗎啦。我去過好多人嘅屋企嚇，咁但係好啦，你話班人又點咧 ？K 房 OK， 有 L 型嘅梳化，自己 set 好架撐，大電視，我覺得呢部唔夠大啊。緊要仲係咩啊？水吧啊嘛，佢個星盤仲要乞人憎到細個，即係專係貨你洗下酒杯嘅啫喎，唔好諗住話洗個煲喎，煮嘢食唔該上翻樓上喎，有酒櫃有儲物櫃，各樣嘢都齊全。呢度仲可以有啲 display， 即係呢個 show home 如果你買咧，貴係貴㗎啦 ，over 100萬，但係就叫做砌好俾你有4房，因為呢度 basement 都有一個房。嗱，通常 basement 都會話，喂，陽光會唔會唔夠啊？而家你睇到啦，中午12點。個太陽都未開始落嚟會再斜啲嘅話，會再光猛啲。咁而且亦都有齊所有嘢啦，衣櫃空間夠大，基本上咧即係招呼啲國際留學生都仲得啊！即係有啲人可能會做 homestay， 因為呢度自己本身亦都有一個三套廁、浴缸、馬桶、星盤，然後跟住你話喂，咁 basement 我要擺嘢噶嘛？有，你會話 basement 咁少點擺啊？我有單車噶嘛？有，呢邊你睇下成個 utility room 行到入嚟，飲你擺啊！啲長嘅嘢。滑雪嘢啊、單車啊，你可以冚唪唥堆入去。當然你都可以泊室外啦。呢度可以擺你嗰啲篋啊、珍藏品啊，移民過嚟都10年都唔拆嗰啲箱啊，冚唪唥咪擺晒呢度咯。即係呢度就有呢個好處。咁你諗下，淨係呢2層已經有3個廳1個房，都仲未計最頂一層。睇埋最頂一層嗰3個房嘅佈局又係點先？上到嚟2樓，其實我幾中意呢間屋個樓梯嗰個設計嘅，即係嗰個扶手得嚟有空間感啊！即係有好多通窿位，上到嚟又多一個廳。不過我又唔係好建議呢個廳咧就擺電視嘅，因為3間睡房喺晒呢一度。呢度可能作為即係一啲小朋友嘅讀書空間啊，可能你當網吧。我覺得做細路仔網吧幾好嘅，即係擺2部電腦，唔好將啲電腦擺喺房入邊，等啲細路仔閂埋門，你唔知佢做乜嘢。咁啊擺喺呢一度又有足夠嘅光線，又有足夠嘅空間，又可以擺套書架。中意畫畫又得，玩樂器又得，咁啊！但係咧擺電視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夜晚睇電視有機會嘈到人。好啦，咁啊，因為呢個
積咧比較大，空間感比較夠咧，所以咧連啲走廊位都闊落啲嘅。嚟到我嘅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洗衣乾衣啦，同樣我都好緊要洗衣乾衣個頂咧有呢一嚿嘢，儲物又好，整理又好，即係譬如我乾完啲衫，我摺最好喺度摺埋，費事又劈上床揾位摺，呢啲位係最好啊！呢度有其他嘅啲擺下啲洗衫液啊成。呢個咧就係兩個房共同廁所，已經有設計雙星盤，已經非常好啦。即使你兩兄弟姊妹可能話咁細個，大家用一個都得嘅啫。唔好從小訓練獨立自己 organize。我哋見到咁醜樣嘅，唔該你執乾淨。你可以做父母好好管教啊！一入到嚟，阿仔你嗰邊點解冇家姐嗰邊咁乾淨㗎？咁你可以叫佢自己搞掂。如果唔係咧，通常呢啲咧兩兄弟嗰啲咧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咁樣，唔係我邊個啊？有鬼啊，係咪先？同埋呢個廁所我中意就係咩咧？廁所同洗面盤分嘅，正所謂一個喺度鋪鋪，一個喺度洗面，冇問題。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地方。至於嗰兩間細房咧，個大細度都 OK 嘅，好用嘅，有晒入牆衣櫃啦，啲門柄都比較新派啦。入到去啲佈局都係咁噶啦，地氈地加嗰個架，即係呢啲又唔新鮮特別嘅。但係咧陽光好夠，呢間屋即係我覺得呢兩間屋都係最緊要就係個陽光好夠。另外一間咧。陽光冇咁充足，但係因為呢度咧啲窗夠大隻，你諗下而家只係開咗2/3嘅，開晒的話咧，其實係真係嗰個採光度好夠咧。你小朋友尤其是發育期間咧，採光度夠嘅房間咧，佢睇書啊、打機啊嗰樣嘢冇咁容易傷眼。好啦，咁啊睇完兩間房同一個 family room 之後咧，睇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到去咧，我中意，因為咧正常做法咧。就可能會係呢度間個房望出嚟行入去係 walk-in closet 啊，或者直頭做咗個成個入牆衣櫃，冇入到嚟房就係房。OK， 咁呢度擺咗個3層櫃，你可以擺5層櫃又得，上面你中意再擺電視又得。不過我覺得真係唔使喺房睇電視，空間好夠啊！你睇下佢就算呢一個比較細啲嘅床頭櫃啦，但係大啲都得。即係正所謂你呢度擺個書台仔都仲得啊！而頭先我話，咁你冇衣櫃咁點算啊？入咗嚟先，入到嚟廁所、浴缸、企缸、廁所、雙面盤，最緊要就係我覺得全套啊嗰種感覺，唔使嗰邊行嚟呢邊啊，就係呢度換衫、揀好晒之後入嚟沖個涼，成件事好香豔，跳上個浴缸度浸完，跟住起身對住成塊由天花落到嚟呢一個洗面盤嘅鏡。乜鬼都照到乾乾淨淨，然後着好晒衫先行出嚟，噴埋香水，老公行得咁樣。咁呢一個嘅 master bedroom 咧，我覺得個設計係非常之好嘅。嗱呢間屋咧的而且確喺加利今時今日嚟講咧，一啲都唔平 ，over 1 mil 嘅樓。不過就一分錢一分貨啦，有咁嘅需要，有咁嘅空間，有4間房3個廳，咁所以就有興趣嘅又係揾佢啦。喺 AB 省買地起樓，仲要注意啲咩呢？就係防水方面嘅問題啦。第一樣咧就係屋型，平頂屋雖然靚，但係如果唔識 maintain 嘅話咧，將來漏水嘅機會會好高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屋外排水系統啦。咁有3樣嘢嘅，第一就係 weeping tile 啦。第二就係 backflow valve， 呢一個每一間屋都一定會有嘅。咁第3樣嘢咧就係 sump pump 啦。咁 sump pump 咧就要睇個地區有幾高，有啲有，有啲冇嘅。咁如果你想喺亞省買地起樓嘅話，記得問翻清楚你個 agent 啦。